我覺得討論區都係一個令我好大成長嘅一個地方，因為我自己參加比賽之前都已經有睇好多，然後你就會嗰陣時睇係咪爽啲嘅咧？係㗎，係好爽㗎。你冇做錯嘢，但係啲老細屈你食死貓等等嘅嘢，咁你會點樣處理？我老細古天樂，咁都可以屈你嘅啫。對唔住，我翻去試下。有冇講過古天樂唔可以屈人嘅？佢唔會屈人嘅，永遠是對的。佢一定啱。講笑啫。因為啱啱講經歷，你嘅經歷絕對比我多啦。因為你講緊你廿歲啊，你已經要同100個人比賽啦。呢個經歷好強勁啦，已經。係嘅，我覺得尤其是係知道我100個人入邊，我以為同學校一樣好單純咁樣就我哋一齊努力啦。喂，即係話嗰100個人唔單純。哇！歡迎翻到嚟 BBO 嘅一個全新一集啊！我哋嘅節目叫咩名話？一刀不剪，麻甩教室，教室都隔咗好耐啦，呢一集都唔係好認知啊！咁啊，今日咧我哋就好高興請到 Ivy So 嚟到我哋呢度啦。Hello。我哋真係好想邀請你㗎呢個。點解啊？因為我哋個 top list 嚟㗎。係啊，本身第一集咧就想邀請你㗎啦。係。點不知即係可能檔期嗰樣嘢。其實全民造星3嘅時候，我哋已經都想邀請你。我哋喺 WhatsApp 有個 list 嘅。哦，即係我仲讀緊大學嗰陣就想請。係啊，即係造星4都未結識我。係啊，明白。喺醫院見過你啊，因為。哦，係啊。係啊。係咩？邊間啊？唔記得啦。冚親個腦嗰次。嗱，你哋咁樣好唔成熟啊！喺度亂噏嘢。點解啊？嚇，因為我哋今日嘅探討嘅問題就係成熟到底好唔好咧？係啦，哇！呢個 tagline 好成熟喎。係咪？做人成熟係咪真係好事？但係點解係請 Ivy 咧？你覺得？因為其實咧，嗱，首先啦，我哋咁你都知啦，我哋喺100%感覺嘅時候有合作過啦。唔知啊，我就演 Jerry 啦，佢就演 Tom 啦。咁然之後我哋有一齊去宣傳好多 podcast 節目嘅。即係我哋要做宣傳會好多 podcast 節目嘅，係咁嗰陣時咧就發現原來 Ivy 係好中意傾偈講嘢，咁所以我嗰陣時就問佢：喂，你有冇興趣上嚟我哋呢一個啊？冇，佢你好唔成熟啊！係啊，唔好意思嚇，好失禮啊！而家覺得係。咁嗰陣時一問佢咧，佢就話好啊咁樣，咁結果真係一約咁佢問完經理人咁樣就上咗嚟。係，多謝。其實我哋話搞個投票㗎嘛，係嘛？即係觀眾咧可以咧喺我哋呢一集完咗之後，就喺嗰個留言欄嗰度，係啦，投一投票，你覺得邊一位係最唔成熟嘅？咁我哋都判斷下，我哋之間投個票係啦，邊一個係啦最成熟，邊個係最唔成熟？或者我預計自己都高票當選㗎啦。或者睇下嘅時候覺得，咦呢個位佢好唔成熟喎，即刻喺留言嗰度打出嚟。Yes，幾多分幾多秒唔成熟？我應承你，我會好客觀，我唔會戴住我之前嘅有色眼鏡睇你。嗱呢啲好 over 呢啲好嘛？我都接受到嘅，呢啲都係接受到嘅 ，OK 嘅。你哋知唔知咧點解成熟叫成熟？請講。成熟咧，其實即係代表咗即係一棵樹啊，咁有果實啊嘛，跟住成熟啦咁樣。而真正嘅定義嚇，我要有一個定義嘅，就係喺心理學上面咧係指出個體嘅行為或者心智功能發展唔係經過學習，而係經過生理嘅成長所造成嘅結果。簡單嚟講係咩咧？讀書唔會令你成熟，經歷會令你成熟。同意啊！嗱，建基於呢一個嘅如果論點，可以講啦。 30年都喺屋企咧，不停讀書，唔係乜都唔做，你都經歷咗30年嘅家裏蹲嘅生活㗎，會唔會成熟咧？頭先我想講下你啱啱講咩意思啊？即係宅男，即係宅喺屋企，佢用咗日文嗰個字，佢睇好多日本嘢嘅，係啦，同你一樣啦。成熟嘅人，你咁樣好成熟嘅表現人啦，識幾多嘢？佢哋兩個唔識啦，係啊，真係唔識喎，真係唔識喎。其實少咁啲係你再問多次會先。 30年家裏蹲，我用翻佢嗰個字，係啦，踎咗喺屋企30年，咁樣我可唔可以成熟咧？點樣喺屋企30年啊？唔係就係有一個講法咧，呢個係嗰陣時已經過身嘅前監製講俾我聽。有一次落嚟咧，佢就話你細個有睇一本溝女嘅聖經，咁然之後入面就有講你點樣夜晚去同一個女仔，你會令佢覺得你熟絡，覺得佢同你經歷咗好多嘢，而可以做到朋友，甚至有更加多一步嘅發展咧，就係你要帶佢轉場。
攞個電鑽係嘛？喂，你好唔成熟啊！好唔成熟啊！就係你要帶佢去其他酒吧，或者帶佢去翠華食個宵夜。因為咩咧？心理學嘅角度嚟講咧，你成個環境唔同咗，佢會覺得佢同你經歷嘅嘢多咗，而令佢覺得更加熟。咁所以對翻落呢個30年屈喺屋企嘅例子就係你個30年入面會濃縮咗，令到你嗰個經歷嗰個體感比人哋少啊。因為冇轉場，即係冇試其他新嘅嘢。Ivy 有咩睇法？其實我覺得好搞笑，呢集請我過嚟，幾個黐線佬，點解？因為我22年嘅人生，好似比你哋少咁啲經歷咁樣。佢係咪笑緊我哋老啊？唔係笑啦呢啲，唔係，係啊但係唔得，你可能你轉嘅場多，轉嘅場多過我哋，咁你咪成熟過我哋咯。啊，都係。咁你多唔多轉場啊？好多啦。轉嗰啲工作係咯，大學咯。咁之後轉你覺得做成你係咪算係一個，即係如果你覺得自己而家係咪成熟啊？幾成熟㗎？個思維啊，我意思係係啊。係啊，點解咧？哇，好驚啊！其實冇人會話自己成熟啩。係咪咧？我純粹覺得自己符合而家年紀咯。即係你覺得自己咁你俾同年人，你覺得你係算係同年嘅成熟啊，定係符合翻呢個年紀咧？又係其實都好睇，即係譬如中學唔同咧，都會有啲唔同嘅諗法噶嘛。我覺得我係香港價值觀入邊算係成熟咯。咁不如你定義一下先啊！你喺你心目中到底成熟係乜嘢先？我知你做咗好多功課喎。我講先啊。係啊。可以。嘉賓嘅意見我係永遠都會聽嘅。佢好成熟啊！我係成熟嘅表現。嗱，我自己覺得啦，因為成熟呢樣嘢咧，其實就係對我嚟講啦，就係一個你慢慢去認知呢個世界嘅過程嚟嘅。有一本書就叫做《Ways of Seeing》啊。咁睇好多書喎，你係啊，啲書包，因為我好成熟，好成熟喎。我哋咁樣個定義咧，話淨係睇書又係冇用係冇用嘅，冇用。咁佢其中一樣咧，佢講相機，佢就話相機嘅發展咧，其實係非常之特別嘅，因為咧佢係人類第一次可以喺一個第三身嘅視點入面去觀察呢個世界。咁其實就有啲我覺得成熟慢慢去成長嗰樣嘢，就有啲類似就係你開始可以明白人哋感受，即係嗰種共感啊。你能唔能夠喺人哋嘅 point of view 入面出發？呢個你不一定要做，因為有時好攰㗎嘛，你知道。但係你要有呢個能力咯，呢個對我嚟講係一個成熟嘅標準咯。即係知道人哋係嘅喜怒哀樂，或者知道人哋唔成熟，但係我哋理解佢。係啦，類似啦，或者唔好淨係咪咯。咪啊，咪，淨係諗自己，係啊，唔好淨係我覺得如果你話知道人哋感受呢個係點成熟，咁我好早喎，即係我好早知道人哋佢唔開心，我唔好講啲嘢啦。係咪因為你拍得拖多咧？關唔關呢樣嘢事咧？你講幾歲啊？幾歲啊？我覺得唔好有任何人喺阿吳兆軒面前講呢個拍得多。喂，你哋唔好再揀呢一個。我知點講。係啊，究竟你喺同異性嘅關係轉場轉得多唔多咧？多。咁所以都關係喎，可能你經歷多嘛呢個係。但係我覺得我由細到大咧，我比較早係點樣咧？我知道嗰個人唔開心，咁我就會呢樣嘢唔好講。我講呢樣嘢，佢有機會會唔開心。呢個我係比較細個已經知道。但係好成熟喎，細個都識係諗。即係其實講緊點解咧？可能去到再追溯翻讀大學啦。咁嗰時讀大學嘅時候仲後生過你啦，22歲嗰時我18歲啫，就讀大學啦。18、19歲嘅時候啦，咁我就做嗰啲學生會啊。咁嗰時咧做學生會嘅時候咧，即係嗰啲好多拗撬噶嘛。我係覺得自己係相對係一個係負責拉翻大家翻嚟嘅人嚟。如果個呢個角色係我知道，我同其他人係唔同，因為我係知道呢樣嘢佢你知佢咁麻煩，你就唔好同佢執着呢樣嘢啦。你知佢係咁，你就唔好咁樣啦。咁樣即係我係咁嘅。咁所以我當嗰個認知之後咧，其實我已經好知道我係會好痛苦啊。因為你不停咁攰，你身邊嘅人只要係越多係咁樣，你咪好辛苦。即係太 care 人哋嘅感受。係，但係你唔 care，即係因為人哋尷尬，自己又會唔開心啊嘛。因為你 sense 到啊嘛。係啊，sense 得好辛苦啊！呢下好辛苦啊。但係嗰刻我就知道係痛苦，但係幸好咯，我會 let you high 啊。呢樣嘢就可以就避開咗，令你冇咁辛苦。反而我喺拍拖愛情入邊咧，我咧係同對外邊嘅人係完全唔同咯。
你唔理隔離嗰個感受嘅，好少。點解咧？因為大男人啊嘛，而家唔係好男人佢係好男人嘅。有聽上一集嘅觀眾就知道你講。我係好男人，係呢集咗先嘅。有睇下一集嘅觀眾咧，下一集嘅觀眾知道。有睇下一集嘅觀眾就知上一集講咩啦。唔係講邊啊？點解你會同異性就會冇咁理佢感受？嗱呢個咧我覺得係我以前細個都唔明，但我越大就越明。我去到我而家咧，我開始更加知道呢件事係咩事。咁我而家開始理另一半感受啦。咁我而家都學緊啊，呢幾年都。以前點解我終於明啦？因為我咧覺得咧我已經同你係拍拖啦。咁咧我平時其他人我要你感受啊嘛。咁我盡量都真性情咯。哦，因為你覺得。另一半會就你或者理解你，係你要就我同理解我，我係咁，係我係咁，你咁就唔成熟啦，唔成熟，係啊，我自己覺得，如果你呢個定義嘅話，我個 turning point 咧係大學，你咧下條，其實我係同你相反啊，我係明知道我係人哋咧，即係佢係唔開心嘅，但我唔理咯，即係我會自己行先咯，即係我覺得點解我要你唔開心？係啦，或者點樣再追溯翻到細個咧？其實我係好中意我身邊嘅人都開心嘅，因為我好怕覺得你埋到嚟，原來你同我一齊嘅時候，你係會唔開心嘅，我好怕有呢種感覺，唔知點解。咁所以我就會盡量咧喺我身邊嘅朋友啊、同事咧，細個冇同事啦，身邊嘅同學仔，咁可能好細個有啲嘢要做咧，有同事啦嘛，有同事啦，咁成熟啊呢個，係啊，係。咁我就會知道咗，即係我會好想令我身邊嘅人開心，但後尾我發覺就好攰。跟住我就又做翻自己啦。喂，我唔理人，或者我獨行俠啲嘅。幾多歲咧？你啱啱講呢個由小朋友到我諗去到中學嘅時候，我都覺得係想係逢親喺我隔離，或者儘管你只係咁啱翻學，咁啱我哋一齊行。我明明可能我想一個人靜下嘅，我都要即刻着翻個毛，哇，同你傾多啲偈。我唔想你認同感啊，我唔想你覺得我係原來咁難相處嘅一個人。一齊行，傾下點啊點啊，咁懶係開心咁。咁但係我發現就好辛苦啦，即係我對住所有人我都要着咗呢個開心毛，跟住就有一段好長嘅時間都係唔理人感受，即係我做自己啫。係啦，但我又唔會話做啲我特登要 hurt 你啊，或特登要傷害你嘅呢啲感受。但係你有呢個決心係犀利㗎嘛？即係你覺得我都係好辛苦，我唔理你，呢個唔容易㗎，我做唔到啊，會好不安㗎好多時候，因為尤其是 sense 到。但係我覺得佢呢個咧都係一種成熟嚟㗎，即係你選擇嚟㗎嘛，呢個係。好似我睇過一個一篇好短嘅，佢講育兒嘅，佢就話佢阿媽細個同佢講，佢同佢阿媽講話，佢想要我個糖啊，但我想食啊。咁我哋好多環社會嘅阿媽就會同佢講話，咁你分俾佢啦，俾佢下次再買俾你咪得咯，你要學識分享。但係嗰個媽媽就話你自己食啊，你想食啊嘛。好多人就話我想要個咁嘅阿媽，就係好多時候因為社會環境啦，我哋唔懂得去正面自己嘅內心，我哋唔懂得去對自己好，所以呢個都係一個成熟嘅方向。如果唔係有時你噏嗰啲成熟，又要腳踏實地，又要理人感受，又要自己嗰啲嘢收埋，你成熟貨邊個啊？貨社會啊？因為我哋群居生物，咁幾時貨我自己啊？愛自己啊，其中一個成熟嘅行為係嘛？好似做一首歌嘅歌名喎，Ivy 呢個愛自己。愛自己可唔可以為我哋 BBO 出一首歌？愛自己。可以同公司申請下喎。係啊，嗰啲錢方面咧都要夾下啦，同埋啲版權費啊嗰啲另外計。咁你幾時成熟啊？你咁成熟答呢個答案？我覺得，因為我自己咧覺得成熟咧，其實係頭先講咗啦，了解到呢個世界唔係圍住自己轉嗰一刻啦。但係而家個世界圍住你轉嘅喎。唔係㗎。你咁正。唔係㗎，我圍住佢哋轉㗎。其實好，請繼續講。之後仲有係。唔好俾情緒主導咗自己嘅思考同埋行動咯。之後我覺得呢個好重要。通常你話我突然之間發生咗件事，個情緒一嚟，咁我就直接發泄嗰啲，我覺得係非常之唔成熟嘅行為。即係你有試過呢啲階段嘅？細個一定試過啦。係點樣啊？即係冇糖食啊，肚餓就直接咁樣噶嘛。好細個喎，好細個，即係Ivy 去到12歲，唔係仲係咁，真係去到幾時解得咗呢樣嘢咧？係18、21上年，好乾淨，好慘啊！知道咗個世界唔係圍住自己轉嘅時候，或者知道咗其他人嘅壓力之後咯。good 喎，你幾時可以知？係咯，幾時知道？
其實係，我覺得係讀書嘅時候慢慢知道㗎，即係你會譬如聽到啲同學同自己講話啊，其實我好唔中意隔離嗰個 friend 佢咁樣咯咁樣，咁你就會知道哦，原來呢樣嘢係會唔得人喜歡嘅，咁你就會開始觀察啲嘢，咁就慢慢知道哦點樣係會得到人哋認同啊，俾個社會認同啊，或者覺得係 so called 成熟嘅行為嘅時候，你就會開始咁樣做咯。因為啱啱講經歷，你嘅經歷絕對比我多啦，因為你講緊你廿歲啊，你已經要同100個人比賽啦，呢個經歷好強勁啦，已經。係嘅，我覺得尤其是係知道啊100個人入邊，我以為同學校一樣好單純咁樣就係我哋一齊努力啦。即係話嗰100個人唔單純。其實係嘅，老實講啦，其實都係入邊都好多，即係一定有是非啦。咁多人入邊。但你係我想問係你係去到嗰個 moment 先至突然之間覺醒，哇！原來呢個比賽真係唔簡單喎，定係其實你入去玩之前，其實你都知道會係好複雜咧，可能會。我冇諗過㗎，因為我係當係成 break 嘅活動入去玩嘅。開心嘅。係啊，之後咧點知其實好多都係我後來先知嘅，即係人傳人咁樣就原來上個月發生咗咁多事喎，之後我就哇咁恐怖㗎，咁好似又令自己諗多咗啲嘢咁樣。好大衝擊㗎喎，通常。好大衝擊㗎嗰一下。唔係，但係呢個世界有一句説話嘛，有人就有是非啊嘛，冇對錯㗎，因為每個人嘅利益同埋觀點都唔同啊嘛，即係你特別係參加一個比賽啦，唔通參加一個比賽想輸咩？即係好少人係咁噶嘛。即係特別我哋今次一定要輸啊！呢次冇噶嘛，決心輸好少，大家都想贏。我 friend 都 Louis 嗰陣時幾慘啊！係點啊？佢咪就係問有邊個覺得自己應該俾人淘汰嘅？跟住佢舉咗手，本身唔係諗住 foul 佢 foul 咗佢。因為佢太冇自信。嗰個 moment 係咯，跟住後尾又再參加咗，佢而家都好好嘅。我諗起一個咁樣嘅情況。即係我覺得有時就係你其中一個，即係點講咧？有好多時候喺自己嘅角度睇啊，你話我啊，或者係嗰樣嘢係好似好多拗撬啊。因為太多時間同一時間發生太多拗撬，會個衝擊咧，係令你急速經歷同成長㗎。係。因為價值觀不停衝突啊嘛。係啊，即係你由細到大都覺得自己好靚，然後啲人突然之間瘋狂咁話樣衰，好樣衰，你真係好樣衰啊！有噶嘛？呢個世界，不過只係唔係兜口兜面啫嘛。我哋唔係兜口兜面啫嘛，我哋有好多網上都係一個認知嘅過程啊。認知嘅過程㗎嘛，即係我又唔少啦呢啲，但不過我就比較一面倒嘅，對於我嘅評語都係差嗰邊多啲。其實你都唔少啊呢一方面。我覺得討論區都係一個令我好大成長嘅一個地方啦。因為我自己參加比賽之前都已經有睇好多，然後你就會嗰陣時睇係咪爽啲嘅咧？係㗎，係好爽㗎，即係你會真係你會 feel 到跟風向咁樣，即係大個，即係而家先意識到啦。但係嗰陣時咧，真係睇完第一樓、2樓、3樓之後，個個人都鬧佢嘅時候，你就覺得哇呢個人咧真係一定係有啲問題先係鬧佢啦，真係肯定有問題啦。之後就會去同 friend 討論啦，就呢個人真係幾衰。但係而家當事人咧有陣時會成為會發現，真係頭10層嘅人嘅 comment 已經可以影響到呢個社會對一個人嘅觀感嘅時候，就會覺得原來咁大威力嘅，同埋呢個地方同我認識嘅或者以前看待嘅地方有啲唔同。咁調轉個角度咯，即係如果我要影響你嘅觀感，影響你嘅觀感同影響你觀感，我唔使搞太多嘢，我搞10層就得啦。係啊，係真係㗎，水軍呢樣嘢就係咁嘅意思。我有10層就可以啦，淨係頭一版，同埋一堆 like。係啊，即係就已經可以啦。係而家，不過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作為 artist 嘅成熟方向嚟，即係你開始明白點樣運作，或者甚或至乎去到下一步就係你嘗試去扭轉呢樣嘢，又或者係有點樣扭轉咧？譬如做 create 一個新嘅 project 啦，俾人哋我叫佢通常鬧呢樣嘅，有幾種方向嘅，有啲人就係我就要做到你冇得鬧。我就要做到你咁樣追住我嚟鬧，冇人理，我就要做更加好嘅嘢出嚟。亦都有啲人就係我一直頭唔理啦，係啊，我唔睇，咁對我自己最好。咁呢個好視乎個人咯。我嘅即係我覺得對抗呢一樣嘢啦嚇，令到自己調節嘅最好嘅嘢啦，有3個字：鬥長命。邊個咧？大家邊個長命啲？邊個唔使死咧？邊個都仲有機會去扭轉嘅所有嘢。
邊個一下就嗰個死唔係真係死嚇，即係講緊仲喺呢個行頭入係啦面。係啦，如果你仲有機會，你就仲有機會扭轉。呢個就係好多好多即係唔係淨係呢一行嘅，即係就算係其他你喺打工啊或者人生上面，你都仲有一個機會去扭轉啊！因為其實可能真係一下嘅轉變就已經完全係會唔同咗。係你有冇呢啲成熟嘅 turning point？我有冇啲成熟嘅 turning point 啊？喂，其實近排有一個都係一個新嘅學習嚟嘅，就係我上試當真，佢終於靈魂拷問我話：你係咪覺得自己好好笑？因為我自己講笑話呢個經歷係由我讀緊 AP 嘅時候培養，我講咗太多次，我唔講。總之類似就係個老師覺得我冇幽默感，要我講笑話，咁我唔衰得噶嘛，唔認輸噶嘛，我就總之每一堂佢都有講一個，直到全班笑晒為止，冇成功到。咁我自此嘅人生就不停咁講，講到一個位，我亦都迷咗。我有時唔知點解自己要咁樣講，到底我係 attention seeking 緊啦，入咗血啦，係啊，定話我係做緊乜嘢咧？唔知啊，定係好不安唔知。但係慢慢而家開始有咗呢一個問題，有咗呢個講笑話唔好笑嘅身份之後，我覺得我待人處事舒服咗好多，自己接受咗，都唔係接受嘅，就係冇壓力啊。以前我講個笑話出嚟，我係搏嗰個好笑啊嘛。而家我已經有一個唔好笑嘅身份啦，咁我所有嘢都係 bonus 喎。我覺得嗱，我又補充一點啦。嗱，你呢個咧係講緊你知道自己係缺點，例如我樣衰，然後你話我樣衰，我唔驚。或者甚至乎攞呢樣嘢嚟自嘲，係自嘲。好啦，如果係有樣嘢挑戰你，我假設先啦，你對自己嘅演戲有信心，好好戲，咁話戲屎，我曾經好介意，有樣試過有一條片專門攞出嚟講我啦，亦都試過有一個片我做完之後，好多人鬧唔好。我以前會好猛嘅，我會好嬲。你點知中間經歷啲咩啫？你點知點解最尾係咁啫？我使乜俾你啲外行人嚟批評我啊？你識乜嘢啊？我以前會係興到咁樣，我甚至乎會私底下講呢啲嘢。但係而家去到一個地步就係，我要睇清楚我呢一個作品我嘅 target audience 係乜嘢，而我跟住呢樣嘢去度。如果都係失敗，都係俾人鬧嘅，係我做得唔好。即係演技呢樣嘢，當佢唔係再咁再咁哇，總之我又要點樣個理性點樣，我點樣分析完之後，呢個一定係啱嘅。原來唔係一定係啱嘅，原來仲有好多方向，好多唔同嘅嘢。當發生咗呢啲嘢之後，當了解到呢啲嘢之後，成個心態又淡咗好多啦。亦都係一個點樣前進嘅方向。即係而家冇咁介懷啦，冇嘢 hurt 得到咁滯。我哋下次試下。好成熟喎，好成熟，好成熟。我覺得承擔責任都係一個成熟嘅一個標誌，即係你而家係將個問題歸翻去自身，而唔係我怪個世界點。我覺得去怪責其他人或者怪責個世界都係一個非常之唔成熟咯，普遍認為。係啊，你解決唔到件事㗎嘛。咁 Ivy 你有冇試過啦？嗱，你專業就唱歌跳舞啦。唔專業㗎，業餘嘅。我中意呢一種成熟嘅表現，戴咗頭盔先。呢種應該係一種。呢種係。咁你俾人衝擊呢啲啦，佢做戲俾人衝擊，你俾人衝擊呢啲啊？咁你點應對咧？我自己一嚟，其實都唔知係咪成唔成熟啦，純粹係一嚟我係俾人擊沉咗先嘅，之後就真係沉澱咗啦，情緒穩定咗啦，咁真係去改正呢啲嘢啦。我好多時候會將啲責任擺翻去自己度。嗱，講得好好，擊沉係咪就代表唔成熟咧？俾人擊沉？係啊，呢個過程咯。係一個過程嚟嘅啫喎。咁其實係要有人，即係如果咁樣成熟唔係太好嘅啫喎，因為你唔俾人砰一聲打到落去谷底，你經歷唔到嘅咁講。係即咩 doesn't kill me make me stronger 啊嘛。哇係，好成熟喎呢句嘢，睇咗好多書喎。唔係啊，但係有時就係我覺得我哋咧，尤其是呢年紀啦，20-30歲啦。你可唔可以唔好話呢啲年紀嘅時候，你同佢指埋一齊？係咯，講到好似你哋先係一個年紀。係啊，你係同我哋兩個差唔多年紀。總之啦，20-30歲啦，咁樣成日就會好驚人哋話你唔成熟啊。但你咪接受擁抱嗰一刻，如果個成熟個概念係咁樣，我唔係咁，你唔成熟咯。有乜問題？擁抱佢咯。你驚唔驚俾人話唔成熟咧？我自己中意俾人話成熟。我都幾介意其他人嘅眼光，屋企人嘅眼光我都介意啦。同埋我會想俾人覺得 Ivy 係成熟好嘅呢個獅子座。頭先下一集講下，下一集唔係。但係你22歲啫喎。係啊，但係咁成熟咪好辛苦咯。如果咁樣啱啱講話
成熟又要過程又要咁樣。好怕俾人帶嚟麻煩咯，自己覺得係。呢一個咧，我都係其中一個想邀請 Ivy 上嚟 podcast 嘅原因，就我聽過佢講一句我覺得好有趣嘅説話。我哋瘋狂做 gym 啦，我哋舞台劇一齊。然之後咧，佢一次同我講咗一句嘢，佢話有時咧，即係個信念咧，即係會鬆啊，揸唔緊。係啊，揸唔緊啊。咁我就會去瘋狂做 gym 啦，或者會斷食咯，跟住等個信念翻嚟。我覺得好 hardcore 啊！呢一個21、22歲嘅女仔，咁我諗回望翻我自己，可能20幾歲嘅時候，甚至乎而家，我個信念鬆咗點啊？我俾自己休息下，放下假咯，就會鬆晒㗎。打鋪機咯，會翻嚟㗎嘛？但係你望到下一個 project，或者係你我望到某啲作品會翻嚟㗎嘛？但係佢就係嗰一條咁繃緊，我就係不停咁，亦都當然同佢而家做緊嘅嘢，佢哋一下都唔放鬆得有關咯。係咪咧？係咪咁嘅？即係我有少少唔明添。即係你信念揸唔緊，你就做嗰啲咩啊？斷食或者做 gym， 即係逼自己係打拳之前嗰啲動作。因為我覺得你重新去揸緊一個信念係好難嘅事，你要時間。咁我覺得嗰段時間，譬如你減肥，你真係鬆咗1個月啦，你再減翻去以前嗰個狀態，其實你 pick up 翻係好難噶嘛。所以我覺得 keep 住喺一個咁緊繃嘅狀態，或者唔好俾自己鬆太多日嘅時間入邊咧，係個人會最舒服咯。你會唔會好攰咧？但係長久以嚟會啊。但係重新 pick up 嗰下仲辛苦。係都係好辛苦。即係當你意識到呢個重新 pick up 係難嘅時候咧，你就會寧願 keep 住都係要操啊，或者 keep 住嗰種自律咯。係啊，即係喺即係就咁聽落去唔容易啊！即係就聽落去都即係好攰啊！呢件事即係聽你就咁講，啱啱嗰啲斷食啊，或者做 gym 啊，好似好易啊。好啦，再搬翻去再前啦，我哋將嗰件事一路再褪翻前少少啦。係。咁其實係1年2年逼自己成熟咯。咁如果咁樣，即係以前係唔需要咁揸緊嘅信念啊。你係咁樣講，我覺得第一個我自己即係承擔嘅責任嘅決定，或者令自己成熟嗰一刻係我決定退學嗰一刻。之後突然之間就覺得之後我做咗呢個決定嘅所有嘢，自己都要負責任啦。即係冇人可以幫到，因為我覺得唔成熟咧，好多時候，譬如細個可以唔成熟，係因為有人 back up 住你，或者有人願意體諒你，或者有退路。係啦，但係當你冇退路啦，你 make 咗呢個 choice 之後，所有嘢未知嘅或者要自己決定、自己承受嘅，咁你有嗰一刻嘅意識之後，你就會開始強大或者接受。都係逼出嚟嘅喎。係啊，我同意啊。邊個唔想成世做 BB 啊？真係啊，我都想。有人湊我家財萬貫。我覺得有種你哋會唔會有一種明知道如果我特登令自己冇退路，就係因為知道自己我揀咗呢條路咧，我就可以破釜沉舟，我就去逼自己成熟。會唔會特登咁樣咧？你哋？我未試過特登咁樣，即係都係，我真係好想要呢樣嘢，所以先取捨咯。咁佢係一個，佢已經習慣咗啦，同埋佢喺由嗰度到造星到而家，我諗佢嗰個線入去逼自己嗰條路好 smooth 啊，亦都係個世界都同時逼緊佢，因為有簽約啊、比賽啊、各樣嘢啊咁樣。咁又係有 deadline 啊嘛？呢個世界最乞人憎嘅就係 deadline。你冇 deadline 就其實哇真係要比賽喎，真係要表演咯喎。咁你嗰個 deadline 係令到你要做 gym 啊、斷食啊，你舞台劇有日子噶嘛，大佬啊。咁如果換句説話嚟講，呢個就係經歷啦，逼你去啦。咁但係啱啱阿蝦條講嗰個破釜沉舟就係，其實你冇一個迫切性，只係你意識到自己需要有個改變，然之後就逼自己埋牆，逼自己跳落隻船度。好啦，而家撐出去。係啊，但係架船其實冇話俾你聽要沉喎，但係要去㗎啦。或者其實我唔搭我唔攞呢隻船都得㗎。係啊，我可以喺岸度好舒服都得㗎。係啦，有冇呢個經歷我諗又係另一樣嘢，即係唔係俾人逼。我覺得如果我自己諗翻我自己嘅經歷咧，可能不停都有呢一個過程，即係冇人逼，但係自己好想做一件事，跳咗你船度，跳咗咁就做咯咁樣嘅感覺，然後揸下會後悔嘅，經常都係咁，包括我而家嘅自己都可能有時會咁樣諗嘅，即係好撚攰，即係我一個攰就淨係唔加個撚字係表達唔到啊，係嘅，即係咁嘅感覺，即係你始終你信念係好虛幻㗎嘛，所謂即係你好想做一樣嘢，好中意做一樣嘢，好開心係一剎那嘅啫嘛。當你一釋放咗出嚟之後咧，你呢樣嘢要做嗰個嘅堅持啊，嗰個堅持啊，就係某程度上你點樣去成熟地執行自己信念嘅東西咯。呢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即係呢個就係一個關鍵嘅位咯。不過咧，我覺得太 hardcore 啦，
我哋講啲冇咁 hardcore 嘅東西，舒服啲嘅係啦，舒服啲傾啲先。好啦，同時咧就俾咗幾個處境輕鬆啲嘅。咁咧就係想睇下大家咁多位自稱已經 turning point 咗啦，已經我係大人嚟㗎。係啊，大人咗啦，唔要糖糖嗰啲 BB 咧。咁你就睇下你會去點樣做啦。嗱，第一個咧就即係情景題啦，簡單啲，即係去旅行。去旅行就當同啲朋友去啦。咁你咧就係成熟㗎啦。假設你哋，但係你哋遇到一個旅伴 free ride，乜柒都唔搞㗎啦。我唔搞啦。我去到聽你嘅指示，咁決定咩都唔做，或者點樣都好啦。咁你哋會點樣做咧？喂，不如交俾去旅行經驗最豐富嘅蝦條講我先啦。我係冇呢個問題出現嘅喎，因為好多時都係得我一個人去嘅啫。唔係啊，見到好多人去㗎，嗰啲片都嗰啲喺嗰邊識㗎。唔係，我見到啲好多㗎，睇下就知㗎啦。講得㗎，你冇講睇過？得講得，我成熟講得。係啊，好即係場地就細細，跟住但係就衫就少少。有啲水因為可以同阿 Ivy 講一講，即係佢其中一個專業係影女仔。佢唔去到世界係，可唔可以講係一個各地拍旅遊節目咧？我個專業唔係咁 specific 嘅女仔。好似真係唔見男嘉賓㗎喎。係啊，喂，我咪就係個男嘉賓咯。我自己已經邀請咗自己啦。咁你大致明啦。係，你冇女本，你有啊？但係因為好多時已經係做嘢啊，咁大家係做嘢呢個名義嘅時候咧，好幼稚啊！你咁樣講呢啲，好幼稚啊，好幼稚。一講做嘢咧，大家就會好專業，係啦，就唔會話掠啊、扭計啊。我都好怕嘅，即係如果我因為已經唔係即係好 mini cool。唔係做嘢咧，做嘢嗰啲冇咁 juicy。唔係做嘢嗰啲，唔係做嘢，係唔係做嘢嘅？我本身因為我都唔係好有要求個旅行，其實我基本上我 book 咗酒店機票咧，入面啲嘢隨便 free flow 都得嘅喎。即係你本身你自己就係我本身都係唔係成熟啦。我可以去到先諗咯，即係食咩？而家呢個心態，而家呢個 moment，我想食鰻魚飯，咁咪 search 下附近有咩鰻魚飯食咯，又唔使 plan 到咁死嘅，係啊。就係完全相反。你要 plan 晒。係啊，因為我啲隊友我前排去咗台灣啦，同隊友，然後佢哋 exactly 就係你呢種，瞓醒我再諗做咩。但係我係咧同我其中2個 best friend 去旅行之前咧係會有個 Google document 嘅，即係會寫嗰啲係咪？你就係係啊，之後就幾多月幾多號幾點於幾點咧就會落飛機啦。咁我哋車程大概咁多之後，我想問，如果搣甩咗咁點咧？甩咗，但係都超嘅，甩咗就甩咗咯。即係寫住先嘅啫啲嘢。而且我哋唔係排到密質質嘅，一日一個活動，純粹係我覺得呢次體驗我使咗呢個，譬如1萬蚊，咁我就要經歷到我必須經歷嘅嘢咯，人生中。即係你要有1萬蚊嘅體驗啊！嗰一日。但係如果身邊嗰幾個都陪唔到你，佢突然間話唔得，想瞓多陣覺喎，咁你會唔會唔開心咧？我覺得我係唔會㗎，因為譬如我嗰個去咗潛水啦，前排咁我個潛水 trip 其實我本身係我自己去嘅啫，純粹係我覺得你哋想跟嘅話就跟嚟啦。咁業傳業多人，一齊傳咧，仲要多人啊，跟住。但係我覺得我會考慮自己個分，我唔會逼人哋咯，我唔會對其他人有期望，都係擺翻喺自己度先。你旅行係有 run down 嘅。有啲㗎。你哋旅行有冇 run down 㗎？我就係 free ride 嗰個。你旅行有冇 run down 㗎？我係喺個腦咯，即係大概唔會真係寫出嚟。我都有嘅，我都有 run down 嘅。我純粹係俾自己睇嘅啫，未跟嘅，可以調動咯。即係我純粹想，因為咧你一次過 plan 幾日咧，咁我都要知道我大概我幾點要做啲咩，幾點要做啲咩。book 酒店咯，即係例如你去一個國家，你唔係淨係一個地方，你 book 幾個地方，你咪會咯。但係你話如果例如好似今日我哋嘅嘉賓咁樣咧，寫晒 run down，我就覺得真係太瘋狂啦。係，即係如果我老婆係咁樣寫個 run down，我會覺得哇！我平時已經要睇 run down 㗎啦，仲要我睇 run down，今日已經好趕㗎啦，唔好再睇啦。快啲起身，快啲起身！佢淨係管自己嗰個。係啦，作為一個成熟嘅人咧，我哋係唔應該去逼其他人接受自己嗰套嘅。咁如果係有一個唔成熟嘅人咧，就會逼你自己身邊嘅人。咁你同你老婆去旅行，你點解唔會一齊去係嘅，又真嘅。如果擺喺呢個情況咧，老婆有個 run down 你就大鑊啦，你都幾難跟。係，但幸好我就冇呢個問題嘅，因為就算佢有個 run down，我都會好願意去遵守。睇得出嘅。你好成熟喎，咁成熟嘅老公啊。係成熟啊！好啦，呢個旅行嘅 free ride 啦，咁樣就係翻工啦。嗱，在座你翻工即係一定有啦。出嚟有翻工㗎嘛，咩行業都有啦。好啦。即係你冇做錯嘢，但係啲老細屈你食死貓等等嘅嘢，咁你會點樣處理？我老細古天樂，咁都可以屈你嘅啫。
對唔住，我翻去思考下。有冇講過古天樂唔可以屈人嘅？佢唔會屈人嘅，永遠是對的。佢一定啱。講笑啫，係可唔可以 keep 個淆底啊？講笑啫。好，會唔會咧？會唔會咩話？係啊，咁問你先啦，啱先。你老細係你老我細邊個啊？有幾個㗎，李生咯，最大嗰個。有冇講最大嗰啲啊？講大份啲。我哋個台都夜唔起喎。講我講前一份工咯，講前一份工好啊，好似大家舒適啲哦。係咪啊？大家冇咁啊，有前一大家都份工啊講前一份工嘛。好，你講。嗰陣其實我係去醫院實習嘅，然後咧我都未去到食死貓咁大件事，但係嗰時我真係好嬲，我就係放工翻屋企搭巴士，我就係喊住之後咧個窗落住雨，有啲污跡咁樣，之後喺度喊住係啦。咁個過程就係我喺醫院做啦，咁去巡完房啦，咁就冇乜嘢幫手，咁我就入翻個護士嗰個室嗰度去行個圈睇有冇嘢幫手啦。咁啱入到去嘅時候咧，個護士長咁啱行入嚟喎，咁佢就話：企喺度做咩啊？好得閒啊，出去做嘢啦咁樣。之後嗰一刻咧。好委屈，超級委屈，但係唔敢講嘢，同埋你實習啊嘛，係佢俾分嗰份嘢係啦，你好成熟喎，咁樣咧，係咪啊？好多成熟嘅人都係要食下呢啲位嘅喎。係啊，咁就嗰一下，忍住咗，咁就去咗出咗去，唔知做乜嘢啦。其實想揾啲嘢做啊嘛，扮做就有扮做嘢就呢啲位啊。成熟嘅表現，識得要辦公咯。但係其實就係因為個社會逼成我哋咁樣咧，所以我哋咪成日耐唔耐？其實好耐之前由《飛越瘋人院》嗰套戲開始咧，已經有一啲社會壓迫啊！啲主角最尾就掉爛啲嘢，最尾打爆晒成個世界，揮級我炸咗一棟大廈去，就大家會撳住呢啲戲，就係我哋壓得太犀利，俾成熟，俾揾食。呢啲嘢壓得太犀利，但係你唔好講喺醫院啦，我假設喺屋企啦，即係如果你就算係有即係兩公婆咁樣啦，即係就算係一半啲你嘅笑容，好似覺得我講緊我自己喎，我講嗰啲例子嘅咋 ，OK？即係例如即係男性嗰個角色，即係可能佢做完嘢，可能佢已經幫手做咗一啲家務啊，或者做完一啲煮咗飯啊等等唔同嘅嘢啦。咁樣驚住咧，冇驚，我係一步步咁樣鋪墊出去啫。同埋咧，佢係用咗男性啊，嗰個男性咧就做咗啲係啦，佢好似講緊一個故仔咁。咁啊係啦，跟住然後就去到可能夜晚啊，咁就開鋪 FIFA 就開始打翻幾鋪。咁個雌性點樣講你咧？咁個女性就會行出嚟，哇！咁冇得閒打機喎。哦，情緒勒索啊！我唔敢講。作為一個雌性，咁你就會講係，但係你真係會有少心虛喎。咁你話我自己係咪真係有啲得閒咧？咁樣，咁就係咪真係要做晒啲嘢先咧？其實就好似好辛苦喎。呢個我諗好多人嘅悲哀，但我幸好我嘅人生就冇經歷過呢啲。我女伴係我老婆就唔會係咁。我啱話我明咧，我都冇經歷過。冇經歷過女朋友好嘅。咩叫女朋友？哦，佢太多啊！佢太多啊！唔係呢個係100%嘅對白嚟嘅。咩叫女朋友？咁都得到。唔係係真嘅，真嘅。係啊，咁你咧？我係啊，你有翻工啊？講緊咩？食死貓啊！食死貓驚啊！使驚啊！定啲嚟啊，軒仔。唔係我係會據理力爭嘅人嚟嘅，即係唔好講下老闆啦，即係可能係導演咁樣啦。係。我係會喺唔影響拍攝嘅情況底下去講翻啱佢。哦，睇得出啊。係啊。唔係嗰次排戲，佢都係好多意見會同導演講，即係我哋係全部盤接受啊！導演講啲咩，我做啲咩嘅。正面嘅，因為我哋係完全唔同嘅。正面嘅工作模式討論嚟嘅，但係我覺得係圈子係有分別嘅。圈子唔係話咩圈啊，即係我覺得本身你係喺電影同喺電視台出嚟又有少少分嘢。呢一係我諗，就算係邊一個導演都係有分別嘅。所以可能聽某一啲導演嚟講，你最好喺現場你唔好辣佢任何嘢。係，但係我自己我唔知係好彩定係唔好彩，我相信係好彩，我好喜歡佢哋。我遇到嘅導演咧都係一啲好可以傾偈嘅。開名。我記得我喺台灣講遠啲啦。我喺台灣拍過一套嘢叫做《破處》。係。咁咧導演咧就佢哋會食雪茄嘅，咁我唔食雪茄嘅。但係我以前細個賣過雪茄，所以我會同佢哋講啲雪茄。你知我點解你可以做到賣雪茄？呢個有興趣啲。冇嗰就係我細個APA part time 嚟嘅，係啊 APA part time 嚟嘅，我哋做 sales 啫嘛。咁跟住咧，佢有一個 shot 就話：你頭先冇講，你嗰句嘢你冇講。我有。跟住佢話講啦，我話唔好，導演睇 pat pat。咁串。如果我有講，你送你呢支雪茄俾我。
嗰支雪茄而家仲擺緊喺我屯門老家，但係個導演就冇再揾佢開戲啦。為咗啖氣，輸咗部戲。唔係，但係我嗰陣時個樣冇咁串嘅。好 friend 嘅 OK 我每次去台灣仲會揾佢食飯嘅，好開心嘅。表面上但係佢都冇揾我做戲啦。係咁咁 Ivy 嘅做法係啱嘅。係咪啊？我嗰期個實習咧都幾高分嘅，係成熟咯，成熟成熟咯。食死貓有啲乜嘢咧？你事後先至講翻咯。你嗰下，我覺得你雖然咧，我覺得而家有啲可能新一代嘅咩 set generation 咧，就唔係好認同呢一種做法。即係你喺做嘢嘅時候，忍氣吞聲，然之後咧，過咗關先算。而家可能唔係嘅，我要即刻發脾氣先我唔係好。認同你點樣事後講翻？你事後同佢講翻，我最 friend 咗啦。喂，你嗰陣時咁樣話喎，係咩唔記得啦？咁樣你好興喎，冇啊！你冇事後喎。即係我想問你啱啱講set generation，咁佢係咩 generation？其實我係 set generation。所以咪成熟咯，係啊。但係有啲其實係真係有陣時都好似佢咁講，我都幾欣賞呢啲人㗎。即係佢哋即刻講咧，其實係要好大嘅勇氣啦。我係冇㗎啦，同埋真係其實某程度上都幾快解決到個問題。係啊，即係例如佢哋一齊喺個醫院實習咧，即係佢就衝撞咗啦，咁佢就 A 咗，佢就係 F 咗。我都幾欣賞呢啲人嘅。你明唔明我關係啊？但係我真係解決咗嗰個係啊，我解決埋嗰個問題咯。係啊，係咯，同所以埋你解決咗問題，護士長俾多5樣嘢你做，你冇嘢做啊嘛。係咯。好啦，我問一個咧處境上面我覺得最尷尬嘅位啦，就係咧你行街，你而家就咁落街啊，而家霍完咗，見到你個best friend 咧個男朋友拖咗第二個，哦，冇錯。拍嘢啫，可能呢個好易喎，我覺得。你會點啊？你會點？梗係同翻自己個 friend 講啦。又都冇乜難。個 friend 唔 friend 嘅，你講唔講啊？個 friend 唔 friend 嘅。即係識嘅啫。嗱，我有一樣嘢好賤格嘅，係我覺得咧現今咧 Z 世代嘅愛情咧，係其實就算有第三者，投降啊佢就算有第三者，都係佢兩個人嘅事。係即係只要唔牽涉到暴力同埋呢一個錢嘅話咧，我覺得大家係無需公審佢嘅。即係你識你選擇。我同意。所以其實我覺得唔止 Z 世代，你覺得係任何世代。即係我唔係話呢件事啱，但係嗰陣時未去到佢係一個應該要道德地上一個係嘅係嘅主人台，所以啊，我又講啦，我永遠都會幫我 friend 啲嗰個喺呢啲情況底下，幫個 friend 做咩話？幫個 friend 啲嗰個，哦。即係如果點為之幫？點為之幫咪即即係啱啱呢個情況點為之幫？肥仔同佢老婆，我見到佢老婆拖個男人出嚟，我會講俾你聽。我見到你拖住個女人出嚟，我唔會講咯。哦，咁我好成熟喎。喂，咁成熟喎，你真係成熟表現喎，成熟喎，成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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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成熟。咁我話對與錯，但係我覺得知情權好重要咯，即係一段關係入嗱，邊。但係假設啊，你 best friend 咁樣做，你會唔會話俾佢個係啦，呢個嘅男朋友聽？我都頭先就正想講呢個，到底會唔會講咧？其實都係 depends on 你同嗰個人熟唔熟，係啊，你同佢有冇一個交流嘅渠道但個。所謂嘅知情權，我覺得係視乎你嘅觀點啫喎。即係你假設啦，如果佢拖住咗第二個，我唔講嗰啲好 dramatic 嗰啲咩表妹啊嗰啲啊，我淨係講可能佢哋真係而家呢一刻就因為咗呢一個第三者有啲拗撬嘅。但係其實咧，如果你唔講呢句話唔拆穿啦，其實佢哋可能會一齊翻嘅。假設係咁樣，都可以嘅喎。佢其實冥冥中個件事會繼續去運行嘅喎，係佢哋嘅事嚟嘅啫喎。但我諗呢個同你個愛情觀有啲相違背係嘛？即係佢出咗軌唔知就可以冇事啊咁樣。我諗佢未必係咁諗。咁討論下啫，唔使。唔係我哋都討論過嘅，我係好 straight 嘅嗰啲。係因為我哋套戲就係講愛情嘅，所以我哋都討論過。係咁，但係即係咪即係個人取態咯，同成熟冇關咯。其實呢個好似係睇你想唔想講。係啊。即係唔係話你講代表成熟啲，我覺得即係如果佢呢個嘅觀點，就算我撞見，然後我講唔講，其實純粹係我覺得呢件事有冇需唔需要講啊？同道唔道德同成熟冇關係。係。但係如果我見到蝦條拖第二個女仔出嚟，跟住我周圍講呢個就唔成熟啦，可能係啦，真可能係係啊，我都你咩啊？拍嘢咯，拍嘢咯，發嘢咯咁樣。咁我覺得即係我哋都講咗好多，即係我哋自己有成熟個位啦。咁同一時間有啲處境啦。咁但係我覺得有最難嘅難度位咧，其中一個就係咁最難嘅難度位又點樣？其中一個咧，咁都最難啦。係咯。咁最難嘅難度好位，緊張喎。梗係緊張啦。Ivy 喎，Ivy 喎，走埋音㗎嘛。唔使緊張，我都好緊張。係
跟住最難嘅成熟位咧，就係我哋如果要去，搞到我唔記得咗講乜咁。最難俾啲時間肥仔諗下。唔係最難嘅成熟位咧，就係我係一個成熟嘅人，係我要去同你一個人，如果嗰個成熟程度唔對等，咁我咪會好痛苦。嗱。打工咧例外嘅，佢係你嘅護士長，你係一個新手，你係你個導演，可能大家嘅收入唔同啦，咁就會有個大家可能嘅嘢，嗰個差距有分別。但係當你係情侶朋友，其實冇收入噶嘛，即係你冇你其實你嗰個份量唔包噶嘛，咁係咪好痛苦？啲私人嘅感情關係係啊，成熟係好痛苦。所以啲人話拍拖係辛苦過翻工㗎嚇，即係你話㗎。啲人話，咁你覺得呢句嘢成唔成熟啊？我覺得呢句嘢就可圈可點咯。你點睇？你點睇？想聽？我覺得係辛苦嘅，但係我願意嘅，係啦，但我願意。點解辛苦咧？即係你成熟過你嘅女朋友係咪咁意思啊？唔係，我覺得各方面唔同嘅地方有大家成熟嘅位，咁就互相學習。原來你呢個成熟啲喎，唔好咁樣陰陰嘴望住我笑先。呢個位成熟啲喎，我向你呢個地方學習。咁我呢個位我官腔。係咯，都成熟咗呢個節目咁悶嘅咩？麻麻地我琴晚睇唔係咁樣別覺得悶啊！嚟啦，俾啲堅嘢出嚟啦。麻麻地。我都講唔到粗口㗎呢個節目。都講啊，都想講啊，都講啊，係啊。我覺得由 so far 冇乜嘢喎，我同我女朋友又，即係個成熟差距唔係好大，但係通常嘅，我覺得嗰個差距，我覺得男女之間即係拍拖嚟講啊，嗰個差距，我反而覺得未必係成熟，可能係因為女仔感性啲，男仔理性啲，反而呢個嘅差別咧會有好多嘅摩擦，例如即係可能女仔會係有情緒啲嘅，感性啲嘅，但可能我哋男仔係講道理啲嘅，係即係話喂，你做乜又有脾氣？你啱啱呢番説話，如果喺我屋企啊，已經死咗啦嘛，你應該被 cancel 嘅，即係已經你可以離開呢個門口喺出邊休息一陣先。我哋今日換一換人先，換一換人先。係啊，咩啊，即係你講道理，我就唔講道理啊。但係即係呢樣嘢就係我可以將呢番説話同我女朋友去傾咯。原本可以將呢一啲説話去傾，即係我哋都有研究點解會咁，點解會咁。咁我哋都承認真係，咦係喎，可能你情緒係咁嘅時候 ，OK，咁我可能會用翻代入啲你嘅角度，我用感性啲、情緒啲去同你相處，或者理解多啲。咦點解你會有呢個情緒啊？原來係咁，我唔好淨係用理性，即係我成日可能會講，喂你唔好試下講少啲。咦你做咩又有情緒咧？唔好加講少啲個又字，係啦。做咩你又發脾氣咧？講少啲個又字試下，你試下唔好講呢個。點解你發脾氣咧？都唔好講，試下點啊？你做咩唔開心啊？即係你會咁樣講，或者我直接呢句嘢，或者我直接你問我點啊？你做咩唔開心啊？你唔知咁冇嘢咯。咁點咧？咁唔係，通常我其實我唔會咁樣㗎，因為佢我都喺磨合嘅期間咧，我都盡量係叫佢因為佢性格偏係收埋自己嘅，我成日都同佢講，就算你講出嚟，可能我哋會鬧交都好。你都講，因為我咁樣我哋先溝通到。如果唔係，我哋永遠都係得我講，跟住你又講唔到嘢。然之後咁開始，佢真係慢慢去講多咗嘢啦。然之後就發現，咦，其實即係我會直接問佢嗰個問題咯，即係唔會問，即係佢唔會收埋啊嘛。咁我會問咯，咦，咁你跟住點啊？或者咁真係好衰喎。我開始知道咗。喂，其實佢唔係要俾解決方法佢，而係其實可能我一齊去話下嗰個人啫，係啦。呢個好成熟㗎啦，超成熟啊！超成熟㗎。女朋友都好成熟啊，其實。頭一兩年我唔識呢啲嘢嘅。呢個真係我真係要喺。你係 expert 啦呢樣嘢。我聽啲朋友講，唔係，跟住我最新我講多少少。我最新咧就我哋發現到一樣嘢就係演技咧喺男女之間嘅關係咧都好緊要。你有。你有演技啫，係。都話有，你都有，唔使擔心，都會讚你，都會讚你。你都有。你有。但係我哋4個之中，你最好戲嘅呢度。冇，千祈唔好咁講。千祈唔好咁講。你哋兩個都好戲，你兩個都好戲。因為咧，我哋真係可以好坦白咁講嘅，即係真係同佢咁講。我覺得有時有啲位咧，你扮啊，你唔好你唔好真係唔開心或者我扮關心你，我都要扮㗎啦。係啦。喂點啊？喂咁痛唔痛啊？諸如此類，可能其實你已經老夫老妻到一個點係，即係你好少少傷口啫，唔使關心啊嘛。但係唔緊要，只要扮點啊？係咪好痛啊？係咪好痛啊？扮
鳩扮都得㗎啦。其實你冇情趣嚟嘅啫嘛，係啊，即係我而家學識呢啲嘢，以前真係唔識。即係嗰種成熟已經去到，我見佢慢慢推進咧，係理性可以佔多啲啦，我哋可以討論啦。然之後慢慢佢就係玩弄個感性啊。即係可能玩啊！即係我哋中意俾人呵嘛，我要呵你，我擺明假嘅，但係好開心係咪咁樣？我覺得其實真係呢啲都係啲成熟嘅方向嚟，你識得去處理感性，明白感性，利用感性。我用理性去諗咗感性嗰樣嘢，然之後用理性去做呢樣嘢咯。係你要感性啊嘛，我俾你。我為咗慎防你兩個喺度呻老婆經同埋女朋友經，俾觀眾問點解唔問 Ivy？ 我而家問。我學到好多嘢㗎。你自己嘅，我知佢哋兩個咁好，你而家學得多啦。咁但係你自己咧？無論你細佬又好，就或者拍拖，唔知你講唔講啦，咁樣各樣嘢，你覺得一個成熟嘅伴侶係咪重要咧？我覺得好重要啊！成日都話步伐唔一樣啊嘛。咁你思想上、諗法上，如果你平時傾唔到偈嘅話，其實都即係佢會影響你世界觀嘅。我覺得成唔成熟係咯。而家就住一單新聞，無端喺度講下，之後你就譬如你個腦係空嘅，你就話係咩咁樣。咁我個思想維度上唔一樣嘅話，都真係交流。思想維度降維打擊。但我覺得如果即係情侶嚟講咧，有啲位唔成熟咧，都係好嘅。唔係佢扮唔成熟㗎咋，即係啲我想食嗰啲咧。就係啱啱講嘅演技啊，真係好同意你講嘅嘢，係啊，要扮唔成熟。嘅。哇，扮唔成熟呢個好成熟喎。唔係你對住阿媽都係啦，即係譬如即係你都唔想俾錢人㗎嘛，但係都要每個月交家用俾人㗎嘛。咁你會點咧？你會電話電埋我？影唔到㗎，影唔到，係。哎呀，阿媽唔可以睇呢個。我 send 俾你阿媽，雖然我唔知點樣 send 俾你阿媽，呼籲咯喺網上，呼籲 Ivy 媽媽睇呢條片 ，Ivy 媽媽睇呢條片，慎入，係跟住咧。不過我同意嘅，即係佢嗰個對等嘅問題，係你就請繼續講。再繼續講佢未講完個媽媽，有啲俾佢個電話打散咗。媽媽嗰個可以叫唔交家用啊嘛，唔交家用哦。點解你會嗲佢？我覺得有啲要照顧埋其他人情緒咯。咁譬如嚟緊母親節咁樣，即係你都要你要食飯，記得呢樣嘢，食餐飯氹下人開心，你要知道對方嘅情緒，要照顧到佢。有冇試過唔記得啊？有冇試過唔記得食呢個？其實係大個先知道要記得呢樣嘢㗎。係咪啊？細個阿媽帶你出去食母親節飯咁啊，應該係嘛？係咯，或者係阿嫲阿婆嗰啲，我爸要去食同阿婆食飯嗰啲，咁咪當係咯。咁但係呢樣嘢真係主動去做嘅話，大個先會做㗎嘛，係咪？我同意㗎，呢一種儀式係你慢慢成長到你喺呢個家庭入面，有啲係你負責，你先至會去認知嘅。我媽試過唔開心。即係我唔記得咗，或者冇帶佢去食飯，跟住我就意識到，哇！原來我嗰下咧，其實我即係再細個啲嘅我咧，我會覺得，咦阿媽點會咁煩？點解咁僆仔？我會覺得佢，覺得佢幼稚。係啦，即係飯啫嘛，咩咁緊要？日日都食㗎啦，日日都食㗎啦，點解母親節一定要出去食啊？跟住我會覺得佢好，即係我會覺得，又唔係我女朋友。阿媽，即係我會覺得，我會咁諗。女朋友就話出去食下飯啫，屋企人咪喺屋企食咪得咯，使咩特登出去食啊？阿媽都見到你㗎啦。係啦，跟住後尾我就發現唔係，其實即係女仔啊。我諗即係可以形容就係由細到大，其實就算去到好老都好，其實佢都係女仔，佢都想有啲都要錫。但係都係我阿爸有一次全家都唔記得咗我阿爸生日。哎呀，慘啦！即係全家都，因為我同我阿媽鬧緊交，咁我細佬係唯一清醒嘅人，咁佢係過咗嗰一日嘅12點，佢無端 WhatsApp 我度話死啦！我阿爸自己一個坐喺度睇電視，我哋全家都唔記得咗佢生日啦咁樣，之後就係我死啦！好慘啊！呢啲真係好慘啊！之後咧，其實都唔單止係女仔，所以男仔都要睇。我覺得等㗎啦，呢啲唔係等㗎啦，越心都淡埋啊！年紀大嘅屋企人咧，佢越 care 呢啲，越 care 啦，越 care 呢啲，我都開始 care 㗎啦，即係冇人同你慶祝生日嘅時候，喂你我嗱，居老人喺即係如果你話成熟，其實喺嗰個定義上係真係有一個方法㗎。嗱，即係任何人都有個心理嘅防禦機制嘅，即係咧，當你一個即係你小朋友嘅時候，好少嘅，即係要湯湯嗰啲咧。唔係防禦嘅，因為你冇諗過其他人，你就已經直接就要一個要求，呢啲就係唔係防禦機制。當你成熟啦，開始大個咧，其實你心入邊就會開始慢慢築咗一個牆啊，而呢埲牆就叫防禦機制先啦，我叫做。咁然後呢一個防禦機制咧，係有幾樣嘢可以教咁多位觀眾咧，係令佢好啲嘅。第一
英國 accent，係好多混血毛啊！觀眾啦，就好似阿軒仔咁樣幽默，係啊，係幽默咧就係幽默化身。幽默咧，即係用笑自嘲咧，就係可以令你顯示到你成熟嘅其中一個方法。話俾人聽自己有幾差，然後可以將個尷尬化解，即係將一啲本身你俾人話嘅嘢自己講咗出嚟先。呢個就係成熟嘅第一部分啦。但係如果有時佢個 present 係我係唔好笑㗎啦，呢度最好笑係你哋咯，唔幽默，幽默係啦，幽默就唔成熟啦，唔成熟啦，係啦，即係幽默咧係真係笑嘅，你會笑嘅，笑咗嗰下之後咧，哦好咯，咁冇事唔講咁樣，係啱啱你都有戴過呢個頭盔，你都有試過笑自己嘅，係啊，所以成熟係啊，呢個都係加分。係另一個咧就係補償方法，咩意思咧？自己有啲嘢好叻，假設你係成就好高嘅喺一個地方，可以幫到好多人嘅，你有啲嘢可以彌補到嘅，咁然後你就用嗰啲嘢幫咗其他嘢啦，咁其他人包容咗你啊，即係你已經叻到係可以令到其他人覺得 OK 好，我包容咗你嗰個part都係成熟嘅部分，即係你用啲好嘅嘢幫咗人哋，其實蝦條個方法都係一樣。咩？即係你用你嘅氹佢嘅語氣啊、思維，你嘅講法咪係一個咁樣嘅東西，不過唔係物質啫嘛。另一樣嘢咧就係昇華，即係簡單啲嚟講，你有一個情緒，然後將佢轉化到，咁就係成熟嘅一個表現。即係例如好似 Ivy 唔開心，將佢轉成一首歌，將佢跳舞、斷食，將佢變成一個力量，呢啲就係成熟嘅表現。因為你能夠將呢樣嘢化悲憤為力量，所以所謂嘅就係成熟嘅表現。所以其實我可以判斷在座三位係成熟嘅。你咧？咪點解在座三位嘅？你計咗自己未啊？其實冇計到你，所以我覺得即係咁，即係做人成熟係好事嚟嘅，因為多一個人成熟就少一個人幼稚啊嘛。咩嚟㗎呢個？每過1秒鐘就有1秒鐘過，1秒鐘過咗啦。唔係，但係其實有時有時下都幾好嘅。我哋都話即係無憂無慮嗰陣時，有人照顧，咩都唔使諗，淨係感性行先，幾舒服。但係始終人都會長大，長大咗都要學識面對。我哋最後嘅30秒交俾 Ivy。我覺得我前排同 friend 討論咗一個話題，就係講裸辭呢樣嘢，即係到底裸辭呢樣嘢成唔成熟咧？咁樣你唔係有呢個諗法啊嘛？哦，未有㗎，過多幾年先。望住佢經人生，之後但係我覺得最尾嘅結論就係照顧自己先咯，即係即使你好成熟啦，照顧到其他人啦，照顧到屋企啊，但係end up 自己唔開心嘅話，其實都係未夠成熟嘅。咁我覺得，譬如裸辭，咁你覺得呢樣嘢照顧到自己，咁你又同其他人討論過啦，有承擔咗呢個責任嘅時候咧，咁其實係對自己好啲係最重要嘅。可唔可以派一個福利俾我哋啲觀眾？因為我哋頭幾集嗰啲咧係嗰啲咩記得 share subscribe 然之後，即係你知我唔中意做呢啲啊嘛。平時我做呢啲係因為我成熟，我承擔我自己作為所以我知道你成熟。你今日想表現你成熟定有自己一面？你話俾我知。成熟。好壓力啊！冇問題，我叫翻 Ivy 出嚟先。多謝大家，拜拜，拜拜，拜拜，得唔得？逼住開工，唔係臨尾受教做咗嘢啦嘛，成熟係啊，工作上就要承擔唔同嘅壓力，有，就算唔開心都要做得好開心。係，但係我哋唔係啊！我見到你唔係，係啊，我長期都開心嘅，係啊，最中意做嘢㗎啦，做嘢真係好開心，最中意翻工㗎啦，係啊。